你點下嗰個醬，跟住揾嗰個腸佢啦。唔知點解台灣咁多呢啲特別嘢飲，香港冇嘅嚇。買細盒咯，嗬。你中意啦，搞到阿咩姐姐我老婆幾撚頭脹，頭脹到不得了個樣而家。先有喎。台灣好多嘢飲選擇，我減晒。同 Maggie 姐喺酒店兜個圈傾過，見到一間嘢，好多台灣人排晒隊，我哋都排埋一份，就係呢間啦。等我入去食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咁多台灣人排隊，應該都唔差得去邊嘅，我諗。入到去再影。我等咗10分鐘都冇坐低咗，呢個時間爆滿。嗱，我就係俾呢個樣同埋門口排隊嘅台灣人吸引咗。睇下有冇領嘢啦。睇下有冇領嘢啦，有領嘢咧就認住呢條女啦。佢就見到人哋台灣人排，佢又話要排啦。OK。好香啊！香線。睇下有冇奶嘢先，一路食一路講啊！但係冇帶部機出嚟錄唔到啦，而家好大件事啊！食完先，轉頭再講。發唔咗眼咩姐？好食咯。好多味啊，有蒜蝦味，有多汁，有多蜆。講唔到樣。冇奶嘢啊！呢次 Maggie 姐滿意啊！啊！我哋今日去寧夏夜市，食完個意大利麵，即刻就去。我哋兩條撚樣都好食得㗎，其實唔係講笑啊！而家等下Maggie姐食埋口煙先。我哋入去寧夏夜市，兜咗一個圈，好多玩玩具嘅地方。雙鋪。玩咩鋪？你玩咯。啊？哎呀，彈翻出嚟嘅。咁易俾你中啦！又捉翻出嚟喎！直接抌落去冇咁嬲。但係佢都彈出嚟嘅。係啊，好細嘅。有啊，你係咪要飲酒先瞄到啊？飲酒先瞄到㗎。係啊。我哋入到去寧夏夜市啦，係咁掟飛鏢，每次 miss 一標激死我真係，搞到贏唔到大公仔，淨係贏得細公仔。唔好離開我啊！冇錢啊！好 ，Maggie 姐就係食呢個花生卷冰淇淋。椒鹽。
姐又買最中意食嘅炸菇啊！佢好中意食炸菇啊！點啊？食你最中意食嘅炸菇？嗯，都係咁好味，都好脆。香港好少食到呢啲嘛。哇，好撚脆啊個炸菇！你要揀完佢會再同你翻斬喎。好啦，攞到呢個等緊咗成半個鐘嘅嘢啦，你乜撚都唔食，淨係買一個波一尖，跟住睇下好唔好食先，好食翻佢抬出嚟試食開始。我啊，咩？我唔識講食評嘅噃，真係好熱啊，大佬！慢慢嚟啊！睇個樣先。OK。點樣？鮮甜埋鮮嘅喎，我哋點咩？呢間係元環邊蚵仔煎，係唔撚好排，麻撚馬個麻麻，冇令到我哋食到話好驚豔嘅，咁真係麻麻啦。未至於咁樣排隊排緊去食5、6，排緊我諗40人啊，大佬，應該唔掂，唔好排啊！到我哋食完蚵仔煎出嚟又食臭豆腐，一品臭豆腐呢個咩啊？有嘅。你等我準備好先啦，你唔好大佬啊！筷子未攞，乜柒都未攞。呢個臭豆腐係阿 Maggie 姐一行入嚟，第一次一行嚟聞到嗰個臭豆腐就要食啦。最終臨走我哋先食，食咗好多嘢先食。外脆，裏邊仲係軟綿嘅，上面係出邊係脆嘅。呢個菜好好味。一陣間加埋啲肉啊，即係。200幾咯。Maggie 姐買咗好多嘢，好多啊，4張單啫嘛。退翻500幾蚊台幣。就所以隔離嗰女人退100幾蚊咋。哇！你好叻啊！人哋退100幾蚊，你退500幾蚊，你買咗幾多錢嘢啊？咁樣。我唔知啊。Maggie 姐好嘢。耶！ Maggie 姐喪買模式啟動，又入咗呢間鋪仔度買嘢啦。去完呢間，再去呢間佢應該買件衞衣迷彩㗎啦。轉頭去埋呢間，應該撲街得啦我哋。Maggie 姐喺呢度，Maggie 姐喺呢條米奇老鼠嗰度又買咗好多嘢。哇！living 啊要。呢間叫咩？ You are living 啊。總之買好多嘢啦，又喺條米奇老鼠度。係有呢個嘅咩？我哋好。我哋去咗前櫃啦，已經。
開始排隊。未開門啊！排隊寫完嘢仲喺度等佢開門。唔好食反鳩佢台。有人介紹過呢間，不過應該都好食嘅。尋日我食嗰間又係好好食。食完嗰個滷肉飯，而家嚟呢個一目人。然後佢話佢係好特別嘅，裏面嗰個嘢飲嗰個料，我即管睇下佢幾特別。台灣啲小區真係好靚，我覺得。啱啱去咗嗰個商城夜市，朝頭早係街市有嘢食嘅，夜晚就變咗夜市，但係好短嘅啫，唔會好長。就喺嗰個滷肉飯嗰條街隔離，都 OK 嘅。好，飲完嗰間嘢，又帶我去食紅豆餅。買完紅豆餅，再帶我去食甜甜圈。轉頭我嘔㗎啦，應該。嗰個我呢個係紅豆，紅豆。對，這是紅豆的。這是這個是蘿蔔絲。蘿蔔絲。奶油。奶油。各買一個。